已經差唔多退休㗎啦。係啊，3、6億都唔好啊你啦。我有時講我呢個電話，我就講。我而家講咧，我諗你兩陣時講嘛。講下佢樣，哇！啲細啊，少咗分鐘我哋講乜嘢？Secondo. 幾時會做好啊？啊，唔計而家一個星期講嘅。你唔使產出㗎嘛，師傅係咪？有人㗎嘛。你咪擺喺呢度啊？我哋有啊。係啊，因為之前有㗎嗰個客人叫全部打。Non detto con questo. 係啲長衫咯，即係啲地服咯。其實我想問咧，如果唔嘥錢都有，呢啲好似係咪常見嘅嘛？會有嘅。